Hello，Lucky Charms，大家好。我之前都同大家分享過，有邊啲常見問題，即係會比較棘手少少。去到 final round interview，employer 問你點解我要請你，其實佢係想你再俾多一個 conclusion，或者再俾多一個位俾你去拉票啊，去 sell 自己點解間公司要請你。我分5點嘅。嗱，每一間公司啦都會好希望佢請嘅呢個員工啦係留住公司嘅血㗎嘛，係咪？咁所以你一定要諗到100個原因去話到俾個僱主聽點解你中意呢個 brand， 同埋點解你啱呢個 brand。咁第二咧係你自己嗰個 experience 本身啊。咁如果你係已經，譬如你做嘅呢個 position 係一個marketing director 嘅 position，OK，即係如果你已經有5年經驗，咁你咪可以講翻就係你嘅相關經驗係一個 added value for 你而家 apply to 嘅呢個 position，OK。第三就係個 technical skills 本身，即係我講過用翻 marketing 做例子咯。咁如果你係做開 event 或者做開 internal communication、corporate communication， 你係做慣呢啲嘢嘅，咁其實你嘅 technical skills 咧都好影響到究竟點樣可以 add value to 呢個公司。咁另外你自己個性格本身啱唔啱做呢一個 industry， 同埋啱唔啱做你 apply 嗰個position， 其實咧都好緊要嘅。譬如如果你係 apply for 一個 sales 嘅 position， 你都要講翻就係話如果你做一個 sales， 你係好 target driven 啊，你好 result driven 啊，你係一個好中意 challenges 嘅人啊，你好中意去 meet target 嘅，其實你都要將呢啲嘅性格去講翻出嚟，再 remind 翻嗰個僱主或者個 interviewer about 你可以 add 到 value 嘅地方咯。OK， 咁仲有最尾一樣啦，其實你都可以盡量諗一啲關於你自己嘅優勝之處啦，去 compare with 嗰個 JD， 講得清楚少少啦，究竟係乜嘢咧？就係 interview 當中你知道呢個 job 原來係好 urgent 嘅，咁你亦都知道，咦，即係你嗰個 notice period 係可以 negotiate 到2個禮拜嘅喎，或者 even 你而家其實 immediately available 都得嘅，咁其實你都可以用你呢一個 availability 嚟做一個 added value 嘅 point 去同個僱主講咁樣咯。OK，in conclusion 咧，如果嗰個僱主喺個 final interview 嗰度問你話點解我要請你啊？一就係個 company culture 啦，個 brand 啦，點解你中意呢個 brand？ 點解你啱呢個 brand？OK。2就係你嘅 experience 啦，你有幾多年經驗喺相關嘅 position 啦。3就係個 technical skills 啦，係啦，即係唔再去重複啦，即係總之就係你 technically 應有嘅嘢你都要有啦。OK。4就係你嘅性格啦，你性格點解啱做呢個位咧？點解啱呢個公司咧？第5就係一啲你已經現成有嘅嘢，如果有任何問題，記得隨時話我聽。OK，best of luck，thank you，拜拜。